好啦，今日跑馬星期二，咁聽日呢，平安夜，所以可能因為平安夜啲人夜晚要去玩啦，咁啊或者去慶祝，咁啊馬會呢就改咗跑星期二今晚，咁呢，我就啱新鮮熱辣先至做好晒啲功課嘅啫。咁今晚就我度嗰啲馬呢，就即係都唔係太冷嘅。因為你跑馬地馬少，冷極都有譜，同埋你真係唔識跑馬地又唔識跑喎。仲有呢，最難倒嘅邊場呢，就係、最難倒呢，就係、第6場2200米，因為呢，馬大家實力唔會差得太遠。咁但係有啲馬咧要快步速，你哋走拉屎開始，你哋喺前頭走啲冇咧，佢後上嚟咧就好勁。咁但係咧，如果你步速慢咗咧，大家鬥流，大家都有力嘅時候，大家一齊入直路，擺喺前邊都着數啦。後邊你有幾好後勁都冇用啊！你追唔到，因為前面啲馬咧仲有啊嘛，因為放得慢啊嘛。但係有啲馬咧就要放得慢，佢先怕有得走喎。點解咧？佢跟唔到咁快，佢跟得快嗰頭翻嚟冇晒㗎啦。咁所以咧，佢就要步速慢，佢先有機會。咁變咗你都唔知嗰場馬嘅步速應該係快定點會快定慢。咁有時你估到係邊幾隻會放頭，咁但係你估唔到佢喺前面點放喎。或者佢出咗頭，佢拉翻慢嚟放。有啲馬咧出咗頭佢拉唔住嘅，就死走。咁變咗嗰場馬你真係都唔知點估。咁啊唯有睇下邊啲馬質素高、狀態好嘅咯。咁啊比較好啲咯。短途就反而好啲，易到啲啊。喂，短途你一定有咁快嘅，你唔快你跟唔到，你根本就冇得跑。入直路你幾好拉屎都好，除非人哋前面真係即斷嘅啫。人哋唔斷嘅根本你都追唔到。所以短途咧流嚟，即出咗頭去流慢咧，慢極都有個譜嘅。你一太慢，人哋係上嘅啦，唔會跟住你慢㗎，因為短啊嘛。你唔走我走，我分分到啦，係咪先？但係長途唔係嘛，咁遠你唔走佢冇理由過你頭走㗎，佢未必打得到啊。所以一定要跟住你走。咁你一慢佢咪又慢咯。所以變咗長途最難到呢樣嘢啦。喂，你唔知個步速點跑，到時翻嚟真係話就話真係講運㗎，講你好彩買正嗰隻啱啱佢又開個步速啱，係咁走㗎咋。所以最頭都係呢樣嘢。所以有時咧就唔使太執着。喂，不如覺咗嘛？我認為係咁啊咁就得啦，唔好諗咁多其他嘢啦。你有運嘅，你話咁樣跑買呢幾隻。就中呢幾隻咯，佢會就翻嚟嘅。賭錢啊，真係講運，你冇運呢，永遠爭啲。嗱，我貼咁多好多時近㗎，全部翻嚟嗰堆㗎，影相影輸幾次啦，生彩就話影輸跑第4，咁都冇計㗎，冇運，係咪先？咁但係冇運還冇運，都係要講下實力啊，同埋。你睇到啲馬嘅神操啊，得唔得啊？狀態 fit 唔 fit 都要講呢樣嘢嘅。講運就係講，喂，你睇到幾隻馬大家差唔多啦，咁先係講運揀中邊隻嘅啫。咁啊，好少話你一睇到，喂，一場係嗰2、3隻係有機會，其他完全冇。咁你唔使揀啦，三合彩 Q 你中晒啦。咁但係一場通常而家好均勻啊，啲場次啲馬拍到，所以變一場馬咧。唔好講多啦，一半馬得，咁你點買啊？嗱，12隻馬、6隻馬，你買咩？買點買？要幾多錢本啊？你嗰個買法，咁但係翻嚟嘅派彩有幾多？俾你中，贏馬輸錢，我成日最唔中意噶啦。贏馬輸錢我冇變唔到，一係就輸，一係就贏，就唔好贏咗馬就永遠輸翻錢，係咪先？所以咧。我介紹嗰啲咧，即係我係全部有度過晒嘅。咁我心諗嘅
機會係點高啲，或者狀態係 fit 啲，試習試得翻嚟靚好啲，咁啊，如果幾樣都齊嘅咪揀嗰啲咯。如果幾樣都唔齊嘅，再商議咯。如果幾樣都冇嘅，喂，馬又未喺呢個路程贏過，又冇狀態，試習啊都唔知走咗去邊。咁你呢樣樣冇嘅，咁你揀佢啊？佢啊真係好懶嘅，分鐘過百倍㗎。咁但係係咪黑埋隻眼揀呢？有嘅，嗰啲阿嬸阿婆唔識度馬嘅，啊我中意嗰隻馬名，啊我中意隻馬老禮啊個馬名，或者我中意個 number 好啊幾多號，咁或者佢有命水，佢就咁亂點都中嘅喎，係咪先？咁但係我而家做呢個節目睇。其實好多人都未必中意睇貼士嘅。如果中意賭馬嗰啲人咧，成日賭嗰啲人，成日自己去研究咧，根本佢唔中意參考貼士，佢自己研究，使乜睇你貼士啫？係咪？咁但係有時啊，你研究還唔夠，你有心水還心水，咁我啲心水睇下夾唔夾你嗰啲咯。即係如果你啲心水覺得啊，我啊啲心水有 TBD 喎，咁啊信心大啲咯。咁同埋仲有話晒。我都係專業咩？我喺馬會操馬操咗幾廿年，30年。我喺馬會操馬操咗30年、25年，因為有5年我因為跌咗落嚟，隻腳斷咗。咁但係而家冇事，搏花好。咁但係我好翻都好，馬會唔俾我再騎，焗住要我轉職。如果唔係騎到60，我跟住騎到55㗎啦已經，差5年嘅啫。佢如果俾我繼續騎，我騎到60。我而家乜事都冇，行得走得食得瞓得，我兩隻腳都斷過㗎，一隻就踢波踢斷嘅，上5寸下5寸，另外呢一次跌落嚟俾隻襪砸落嚟隻腳度，又係上5寸下5寸斷，啱啱一隻左腳一隻右腳，所以兩隻腳都斷過。咁但係而家我都仲跑緊馬拉松，下個月4號迪士尼啦，迪士尼長跑啦，我跑半馬嘅。咁但係今年啊唔好彩渣打抽唔到，冇得跑，咁都好啦，跑一個都好啦。咁啊好啦，今日嘅我心水咧就俾大家參考下啦，睇下你哋覺得有冇啱你哋心水就留意下啦。